啦。跟住中間俾條直線佢分開，再做左右兩邊啦。然之後圓形底部俾條橫線佢，橫線上少少，再俾多條橫線佢啦，兩條橫線啦。好，咁跟住啦，我哋首先畫一個眼睛先，一個好似雞蛋咁嘅形狀眼睛，套到啱隻眼睛啦，其實係超級大個嘅。咁啊，形狀大細冇問題，大啲將佢畫出嚟啦。咁記得啦，眼睛需要對稱啦。我哋今日畫正面嘅唐老鴨，咁啊對稱就好緊要㗎，盡量對稱啦。Although we can understand what the other is saying, and it's good. Mine looks like. 跟住啦，我哋畫埋眼珠嘅部分啦，眼珠啦就係一個橢圓嘅眼珠。你中意畫心心、星星、問號、似似、雲陀陀乜都得嘅，自己可以發揮下創意啦。Yeah, she does a straight line. Amazing, amazing. 跟住啦，就畫翻條眉毛啦。眉毛喺眼睛上面就好似一個上下倒轉個剔號咁樣樣。咁啊，兩條眉毛中間畫翻啲頭髮俾佢咯喎，唐老鴨有3條頭髮，一條向上飛啦，一條咧就向右手邊飛嘅，最後一條就向下啦。It's Donald Duck, isn't it? It's Donald Duck. 好啦，咁上面嘅部分就完成啦。咁跟住我哋去到鴨嘴嗰部分啦，兩隻眼睛攞條關線連埋佢，好似一條橋咁樣樣。然之後最底嗰條橫線啦，都畫條向上彎嘅彎線。咁啊，呢條彎線會長啲啦，兩條彎線中間再俾嗰條彎線佢啊，呢條就再短啲啦。咁咧呢個咧係佢鴨嘴嗰個陰影線嚟嘅，咁佢鴨嘴其實好難睇嘅，咁我哋打平正面望過去啦，就有呢條陰影線啦。跟住落嚟啦，我哋喺第2條橫線同埋圓形定位線呢個位置開始。畫一條蛇仔啦，連接到最底嗰條彩虹啦，係啦，好似 S 咁樣樣嘅。咁啊喺呢個嘅頭啦，畫個括號包住佢，咁呢個咧就係微笑嘅嘴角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喺上面啦，畫個上下倒轉個 U 字去包翻呢一個嘴角位啦。咁呢個 U 字啦，其實就係唐老鴨嘅面珠燈嚟嘅。咁啊，燒起上嚟突出嚟喺面珠燈突出嘅地方就係呢度啦。咁到最後啦，下面下巴位置啦，我會畫佢合埋個後嘅，咁啦好似畫個碗咁嘅形狀，去畫翻佢個下巴。
啊中間呢個位置會向上彎啦。嗱，咁我就會順手畫埋條頸俾佢啦，喺個下巴下面畫兩條彎線，加翻啲陰影俾佢。好，畫完個嘴巴同條頸之後，我哋去翻頭仔嘅左右兩邊啦，左右兩邊穿咗個窿喎，咁我哋攞彎線去補翻佢啦。首先第一條彎線係短啲嘅，第二條彎線就會將呢度包實晒，咁個窿窿就唔會穿咗啦。左右兩邊都係啦。嗱，咁樣嘅畫法啦，就可以畫翻佢啲牙毛好鬆軟、無神神啊，好想摸嘅效果啦。到最後啦，我哋畫翻頂帽俾當奴啦。佢基本上咧會配置一頂水手帽，係佢最 classic 嘅一個造型嚟嘅。咁你中意畫其他帽都得，廚師帽、魔法帽咩都可以啦。係啦，諗唔到就同我一樣啦，畫翻頂水手帽啦。水手帽個帽底部分啦，就係呢一個上下倒轉嘅7字。然之後左手邊啦，一個好大個 C 字啦。嗱，我會輕輕地畫咗個 C 字出嚟先。另一邊又係輕輕地畫個 J 字啦，上下倒轉嘅 J 字。咁呢個係佢水手帽好隨意嘅形狀啦。咁我哋攞兩個英文字母去畫出嚟。頂帽就唔好太大頂啦。最好就大過個頭少少咁就得㗎啦，太大就唔係咁好。最後啦，我哋喺右邊嘅帽度，我哋加翻條絲帶俾佢。畫兩條彎線，一長一短嘅，上面一條短啲，下面一條長啲嘅。兩條彎線中間啦，畫個7字啦。咁有剩時間可以幫呢啲位置油下顏色啦，令到幅畫多啲層次啦。完成隔離簽分，你知有咩代表你嘅作品啦？幾好喎！你有係咪？